咁咧，我都要多謝你，唔係我邊有今日咁風光咧？窮到剩翻錢嘅人有幾咩打？鬧咗我年，女人生唔到仔啊，憑乜嘢講嘢？真心講會好啲啊！俾我10蚊。30年啊，一句嫁正已經俾人喊過。如果唔係你嘅話，阿媽會死咩？點解唔可以求同存異咧？係都要煽風點火，激化矛盾，要用咩？兩個女人，半生怨，半生緣，客家女人。